之神。魏先生，點解你掂到嗰條圓柱就會成個彈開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吓？冇事。點解你曾經講過嘅？嗰個係神像啊，係唔可以觸犯噶。點解一掂埋去就好似觸電咁？到底係咩事呢？魏先生啊，你唔好再鬥個神像啊！呢度冇你嘅事啊，你翻出去先。你出去啦，我要自己留喺度。嗌你出去嘅時候，唔該你同我閂翻埋道門。魏先生啊，你千祈唔好觸犯嗰個神像啊！如果唔係，唔會有好結果噶。你出去就出去啦，唔好理我。呢支嘢原來真係有種咁神奇嘅力量，將個頭放上去就唔掂，用隻手指掂下，唔會有咩大不了啩？幾大就幾大啦。點解突然間會諗起咁多嘢嘅咧？點解我嘅思想同記憶突然間敏捷咗咁多嘅咧？如果成隻手放上去，咁又會點呢？不妨試下。有電話，道門閂埋噶。點解咁好？喂，請問呢度係咪霍景偉先生嘅別墅啊？係白素。係啊，你揾邊位咧？霍先生係已經。我知，我想揾維斯利先生啫。佢係咪嚟咗呢一度咧？我係佢太太啊。係啊，維太啊，你等一陣吓。好啊。點解白素喺電話裏邊嘅聲，我聽得咁清楚嘅咧？我聽佢嘅電話先。魏先生，我知啦。聽電話啊嘛。我太太打電話嚟搵我係咪？唔係喎，電話都冇響過。咁，而家真係電話響啊！哇，魏生，你唔係有預知能力啊嘛？我哋聽電話先啊。原來喺月圓之夜摸下嗰條圓柱都有預知能力嘅。如果放個頭上去，豈不是同霍醫生一樣？魏先生啊，真係你太太打電話嚟揾你啊！咁冇錯啦，原來真係。魏先生，我聽電話先。喂，阿李啊，你而家喺邊處啊？你點知呢度嘅電話噶？我知道你去律師樓啊嘛，咁咪打電話去查問咯。嗰處啲人話你得到間別墅，係佢哋將個電話號碼話俾我聽噶。究竟呢件事係點嘅啫？霍醫生將佢嗰間別墅送咗俾我，我而家就喺別墅嗰度。你揾我有咩事啊？有3個人喺歐洲嚟揾你啊，話係霍醫生吩咐佢哋嚟見你噶。你係咪可以馬上翻嚟啊？好，我馬上翻嚟。3個人，歐洲嚟嘅，咩人啊？揾我做咩呢？如果再去摸下嗰條圓柱，係咪可以知道佢哋嘅身份同埋目的呢？冇錯啦，我可以試下嘅。我要試下。如果你真係有神奇嘅力量，咁我就一定可以未卜先知。嗰下一定係衛斯理先生啦，我係史都華教授啊。幸會，有樣咩騷？我嚟介紹，呢位係腦科專家勒根醫生。衛先生你好，勒根醫生。呢個有肥有矮。我係專研究玄學嘅教授蠍夫。呢個蛇頭鼠眼。三位請坐。阿李，你翻咗嚟啦？係啊。各位，請飲咖啡啦。多謝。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哋4個人有個共同特點，就係我哋都識得霍景偉。冇錯，我哋都知道霍景偉有一種神奇嘅力量。冇錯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呀，係想同魏先生一齊研究下霍景偉嘅預知能力噶。原來係咁。真係神奇啦。好，即刻翻去睇下同佢哋見面嘅情形係唔係咁樣至得。嗰下一定係衛斯理先生啦，我係史都華教授啊。幸會。呢個真係有樣咩騷嘅。我嚟介紹，呢位係腦科專家勒根醫生。衛先生你好。你好，勒根醫生。真係有肥有矮。我係專研究玄學嘅教授蠍夫。呢個果然係蛇頭鼠眼。三位請坐。阿李，你翻嚟啦？係啊。各位，請飲咖啡。多謝。
好啦，嗱，而家我哋4個人有個共同嘅特點，就係我哋都識得霍景偉。冇錯，我哋都知道霍景偉有一種神奇嘅力量。冇錯。我哋今日嚟係想同韋先生一齊研究下霍景偉嘅預知能力㗎。咁其實係冇可能㗎，但係我哋都知道呢啲係事實，就係霍景偉有預知能力。冇錯。咁亦即係話，我哋4個人之中啊，可以就霍景偉嘅事真正咁交換意見。我哋彼此之間唔需要有咩隔膜㗎，你同意嗎？我同意。奇夫教授啊，咁係你講先。好。我咧係一個研究玄學嘅人，首先要解釋下，所謂玄學其實一啲都唔虛玄，玄學只係要搞清楚一啲仲未有確切解釋嘅事，係一門科學。冇錯，例如2000年以前啊，人類仲唔知道點解會行雷閃電啊，嗰陣如果有人研究點解會有雷電，咁即係咧喺處研究玄學啦。講得啱。呢個係對玄學最好嘅解釋嚟。所以玄學嘅研究者啊，幾乎要有各方面嘅知識，咁先能夠有研究嘅結果。我開始嘅時候係研究鬼魂，後來就放棄咗，改為研究預感。我曾經搜集過好多有預感嘅例子嘅。教授，霍景偉嘅情形唔係預感，而係預知。冇錯，佢嘅情形好特殊，但係清晰嘅預知係由模糊嘅預感進一步顯化而成嘅。相信你唔會反對我咁樣講法嘅。我唔反對。喺每一個人嘅生活之中咧，幾乎都有一次或者一次以上嘅預感嘅。你講得啱，但係霍景偉嘅預知能力唔係與生俱來嘅。冇錯啦，但係我哋首先要研究點解人會有預感，咁先至可以進一步推測係乜嘢力量使到霍景偉有預知能力啊。人點解會有預感呢？實在係一個好難解釋嘅謎。我哋必須將預感同心靈感應分開嚟。心靈感應固然微妙，但係可以解釋。其實心靈感應亦都唔係咁易解釋嘅。冇錯，但係我哋可以將心靈感應歸於腦電波嘅作用。但係預感就唔同啦，預感啊係對某一種仲未發生嘅事有咗感覺。既然嗰件事仲未發生，點樣可以俾人感覺到呢？基夫教授，如果一個人可以唔超越光速嘅速度之中活動，咁佢就可以返回過去或者到達未來，超越咗時間嘅限制啦，係咪呢？理論就係咁樣，但係愛因斯坦已經證明冇嘢可以超越光速嘅速度㗎。我諗愛因斯坦錯咗。各位，我覺得呢個係驚人嘅結論。喂，太太，請你繼續發表啦。愛因斯坦認為光速係最快嘅，而我認為佢錯，就因為我覺得腦電波快過光速。因為腦電波比光速快，所以人嘅思想先至可以超越時間，咁人先至會有預感。預感係超越時間嘅，只有超越光速，咁先至能夠超越時間。韋先生，你有一位好巴閉嘅太太。韋太太，你嘅見解解決咗預感呢個謎。教授，你咁樣講似乎太過兒戲啦。一啲都唔兒戲。除此之外，你仲可以解釋人點解會有預感咩？我認為呢個係好大膽嘅假設啊！科學嘅進步啊，都係由大膽假設而嚟㗎。由於霍景偉曾經因為有一次預知飛機失事救過我，所以我曾經思考過預知能力呢一件事。我諗人嘅腦電波一定好微弱，所以預感都係好模糊。如果可以加強，就會有好似霍景偉咁樣嘅預知能力啦。有叢林之神就得啦。霍景偉將佢嘅別墅送咗俾我，叢林之神就喺個別墅裏邊。阿李啊，我相信在座冇人明白你講咩。冇錯啊，我自己都唔明。咁不過我可以將自己遭遇到嘅事簡單啲講俾你哋聽。咁我諗都冇錯啦。嗰條圓柱有一種力量，
可以使人嘅腦電波增強，所以先至能夠使人清清楚楚咁知道未曾發生過嘅事。維太太，我係腦科專家，喺人嘅腦袋裏邊，其實冇一個發射電波嘅組織噶。醫生，唔通你希望喺人腦之中揾到座電台咩？嗱，你係腦科專家，咁我問你啦，人嘅思想係喺邊處產生嘅咧？記憶儲存係喺邊處嘅咧？腦細胞嘅全部結構係點樣嘅咧？每個人腦嘅結構相同，點解每個人嘅思想唔同咧？唔該，你答我啦。人類對腦嘅知識仲係好貧乏，咁就唔該你，咪話人腦裏頭冇發生電波嘅組織咁笑話啦。咁你又講得啱嘅。韋先生，咁你哋帶我哋去睇下嗰條圓柱啊嘛。好啊，但係我要聲明，你哋可以將隻手放喺圓柱嗰度，千祈唔好放我頭上去，因為今晚係月圓之夜，我唔想你哋變成霍景偉一樣。放心，我哋唔會亂嚟噶。呢條柱就叫做叢林之神，太奇妙啦，就等我放隻手埋去試下先，好嘛？好，輕輕放埋去，你就會有種神奇嘅感覺，唔使放太耐嘅。好。佢做咩？佢自己先知啦。點解佢好似好痛苦咁嘅？好驚啊！教授，你係咪見到啲乜嘢？傑夫，你真係卑鄙，我唔會放過你。你做乜嘢？點解會咁嘅？你又食得雞話咁啊？做咩？有槍啊！你邊個都唔准喐！唔好以為我唔敢開槍啊！你卑鄙！我唔怕你，好嚇嘅。我攞你命！我攞你命！我要攞你！我頭先就係見到傑夫佢咁樣殺我噶，真係死咗！唔好喐！你個兩隻喐啊！點解要咁樣做？我條圓柱能夠使人有預知能力，我要有預知能力。霍景偉就係因為有預知能力，所以會死嘅。呢啲係佢嘅事，只有佢咁蠢嘅啫。有咗偉大嘅預知能力之後，仲會覺得痛苦嘅。我唔同，我有咗預知能力，就等於有咗一切。我會有錢，有權力，要有乜嘢我就有乜嘢。鐵夫教授，呢個係你而家嘅想法啫。當你有咗預知能力之後，你嘅想法就唔同噶啦。你講，你再出聲，我就殺咗你。咁就真係估唔到會有咁嘅結果啦。你兩個都唔准喐啊！喂，太太，你過嚟。喂，你過嚟。喂，我要你太太做人質，咁你兩個就要聽我說話，同我做嘢啦。阿叔，咁你過去啊。過嚟。好啦。我要捉住你先得嘅，你過嚟。我支槍啦！真係好彩。你早就話啦，我有一位好巴閉嘅太太啊嘛。你哋點樣處置我？當然係通知警方啦。如果你哋咁樣做，就係蠢蛋。照我計劃去做，我哋可以成為世界上最有錢、最有權力嘅人。嗰條圓柱可以使我哋有預知能力，預知一切，就係世界上最超卓嘅人啊！霍景偉曾經係一個好超卓嘅人，但係佢極度痛苦啊！佢係蠢蛋，你哋都係蠢蛋。我要成為一個有預知能力嘅人。喂，佢將個頭放咗上去喎！快啲拉